嗱，作為一個海邊長大嘅我，整海鮮、食海鮮都係我哋嘅拿手菜，尤其呢個一滴水都唔使加嘅鹽焗海鮮。又來啦，妹妹，呢個原汁原味嘅海鮮做法，記得收藏好咯喎。我哋準備啲蝦啦、花甲啦同埋花螺。嗱，啲海鮮如何清洗呢？俾啲鹽同埋食用油，再倒入清水浸下佢，因為淡鹽水可以滲透入去，將佢入邊嗰啲沙同埋嗰啲雜汁浸出嚟。洗乾淨後擎乾水，再倒入鑊度，加啲小朋友中意食嘅蝦，俾啲薑葱、燒酒，加半包呢隻沙薑鹽焗粉。同埋花生油，平時我哋用去整鹽焗雞，鹽焗豬手都非常唔錯噶。我將佢個鏈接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有需要朋友可以去睇睇。再攪勻佢，大火焗佢3分鐘。哇，真係太香啦，又滑又嫩，超正啊！快啲試下啦〜